用呢個電動指甲機將啲邊磨邊剪，一步到位，啲指甲整得超靚，而且好圓滑，唔會話好鋒利界肉。估唔到電動磨甲機真唔係智商稅。呢個電動指甲刀真心好用，忍唔住拍片分享俾大家。其實佢就係用嚟剪指甲，我而家啲指甲留到咁長啦，直接可以用佢有個燈照住我哋啲指甲，就咁來來回回就 OK 噶啦。真係好簡單，每隻手指都整俾大家睇下，就咁對住我哋啲指甲咧，都唔想望佢，佢就可以直接剪完，啲指甲就可以磨得好靚。而家剪完指甲咧就唔使再用磨甲刀再磨多次啦，有時候一個唔為意咧就磨得超樣衰。用呢個電動指甲機將啲邊磨邊剪，一步到位，啲指甲整得超靚，而且好圓滑，唔會話好鋒利界肉。指甲鉗剪完之後佢係好尖嘅，好快。幾秒鐘就一隻指甲，除咗磨得靚咧，佢仲超安全，完全唔會界肉。呢個位咧係即嚟即停，唔使擔心老友記或者小朋友唔記得熄機，實定係冇指甲鉗夾兩下咁快嘅。但係計埋磨甲時間嘅話咧，我覺得佢係更加快同埋方便㗎。剪完啦，最後咧佢大部分嘅指甲灰咧都會留喺呢個位，指甲灰唔使飛到周圍都係。